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做健康版嘅麵筋塞肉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啲肉先。我呢度係用1磅嘅豬肉柳嚟嘅。如果你想口感好啲，你可以用7分瘦3分肥嘅肉嚟做呢個餡。放入2湯匙個蒜蓉，放入1/4茶匙嘅鹽，放入1茶匙個白糖。1湯匙個薑，放入1茶匙個黑胡椒或者白胡椒粉去辟腥，放入1.5湯匙個生抽，放入1/3杯嘅水，然後將啲肉打碎。如果你喜歡係有口感嘅話，啲肉咧唔好打得太碎咯。打出嚟啲肉係咁樣嘅，但係覺得水分唔夠，咁咧再加半杯嘅水，啲水咧係一少少咁加，然後將啲肉咧攪到好似肉醬咁樣，好似視頻咁。好啦，啲餡做好啦，咁我哋塞啲麵筋啦。我係用呢個牌子嘅麵筋，你可以用其他麵筋都係一樣嘅。塞麵筋係有2種方法，第一種方法係用筷子喺個麵筋度篤個窿，然後將啲餡塞入去。你塞餡嗰時要輕輕咁，不然好容易塞破個麵筋㗎。第二種方法咧，就係用手指咁喺麵筋度篤個窿，然後塞啲餡入去。請下方留言，你喜歡邊個方法去塞啲油麵筋？好啦，啲油麵筋就塞好啦，我哋開始嚟煮。喺個煲度放入1.5杯嘅水，放入2片生薑，放入1湯匙嘅老抽增色。1湯匙嘅生抽，增加佢鮮味。放入3粒個冰糖，放入1/4茶匙嘅鹽，然後大火煲滾啲水，然後將塞好啲麵筋放入去。放麵筋嗰時要輕輕放，避免啲水揈到自己受傷。水滾之後呢，就開中火，煮大概20分鐘左右。10分鐘左右咧，就將啲麵筋咧反一反佢，確定所有啲麵筋啦都熟到啲醬料。咁呢個時候你可以試味啦。咁我呢度啱啱好，唔使加。然後冚蓋煮到啲水仲有少少，咁就得啦。呢個餸咧可以食好多飯嘅。咁你煮呢個餸嗰時咧，冇唔記得煮多啲飯啦。咁呢個底部咧，我用啲生菜嚟煎底，睇落去幾靚。我係媽媽 Sue，我哋下次再會，拜拜。